大家好，又嚟到呢個星期嘅 Q&A 啦。咁咧呢個星期有3條問題喎，咁我哋逐條睇下先啊。咁第一條問題咧就係 Yanny 問嘅，就係呢個 Fast Starter Choice 咧係咪都可以開公司去 hold 嘅？咁咧我哋啲同學仔咧一般都係用公司去買嘅，因為咧即係簡單講啦，如果你自住樓咧就會做呢個用個人名買屋啦，就可以做到自住按揭啦。咁但係咧，如果你出租嘅物業咧，我建議咧全部咧都係用翻晒公司去 hold 啦，因為有任何嘅開支你都可以係扣除，咁啊變咗係可以慳到稅啊嘛，咁所以用公司 hold 係 OK 嘅。好，第二條 CC 就係關於稅務嘅問題啦。嗱，咁就 Scotland 嗰啲屋咧就係39,999磅以下咧就唔需要交印花稅啦。咁如果14萬5千以下物業咧就交8%嘅噃。咁如果係咁嘅計算嘅話，係咪會先扣除咗嗰39,999磅嗰個價值嘅稅可以免咗稅咧？咁呢個咧就係冇呢樣嘢嘅嚇，冇呢樣嘢嘅。咁呢個其實39,999磅嘅物業以下咧，佢係一個豁免嚟嘅啫。即係如果低過嗰個價值嘅物業咧，係豁免印花稅。咁但係如果你係高過呢個價值嘅物業咧，就全段嘅屋價咧都係要計印花稅嘅嚇，呢個要知道翻先。第三條就 Andy 啦。咁咧嗱，依家就有40至50萬嘅港幣，咁咧每個月咧就儲到1萬蚊啦。咁呢個想知道咧，你究竟依家應該儲多一陣錢先，直接買呢個 Scotland 嗰間，還是再儲多一陣錢咧，等啲息平啲咧，就再做呢個 mortgage buy 啦。咁 mortgage buy 就會買翻 England 嗰邊啊。咁咧兩者咧其實都我覺得都可取嘅。咁但係當然啦，要視乎息口走勢啦。咁最近咧，我係發覺咧，啲銀行嘅利息咧，開始減得快咗。咁咧尤其是喺呢個禮拜咧，我見到有啲之前6厘幾嗰啲嘅銀行咧突然之間一減咧減到4厘幾喎，係好犀利喎，減到4厘幾。咁咧其實依家咧開始咧，我都叫翻啲同學仔咧都可以做呢個 mortgage buy 或者係 remortgage 或者加按翻啲舊有嘅物業出嚟啦。咁咧就其實呢個 moment 都開始 OK 噶啦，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如果你係有40至50萬港幣，即係換算翻大約4萬至5萬英鎊嘅話咧，咁咧做 mortgage buy 咧，其實我覺得都OK 嘅。咁最主要分別咧，兩者就係究竟你投資Scotland 嗰邊啦，定 England 嗰邊咧？咁咧就係因為 England 嗰邊咧就可以做 mortgage buy，咁 mortgage buy 咧係會有一啲嘅槓桿咗啦，槓桿咗個租金啊，槓桿咗嗰個升幅嘅。OK，咁而 Scotland 嗰邊咧就係冇做mortgage 嘅。咁即係你 full pay 嘅，咁咧就冇咗個槓桿，咁但係勝在咧就係穩陣啦。如果你擔心你如果有啲咩依郁尤其是譬如好似個轉租客咁樣，你冇租金收入嘅話咧咁但係你要供嗰個按揭咧，可能壓力會大啲啊。咁咧就比較適合咧就係喺 Scotland 買 full pay 好啲啊，因為如果就算中途轉租客，因為你冇 mortgage 啊嘛，係咪？咁你頂到盡都係交嗰個 council tax 咧，都係100磅到啦一個月唔係好多。咁咧其實嗰個壓力咧就細啲嘅。咁係呢個壓力個原因啦同埋即係如果將來即係如果掉頭加息嘅點算咧？如果你可能嗰個物業做緊按揭嘅咁如果佢加息嘅，咁你呢個按揭嗰個供款咧又會多咗咁係呢個問題。咁但係有啲人話唔係喎，搏啲喎，我覺得槓桿好啊，後生仲有份好穩定嘅工作，咁我覺得可以做 mortgage buy 係 OK 啦。如果你係追求穩定嘅安全嘅保守型嘅，咁就係 Scotland 咧就 full pay 好啲。咁兩者都 OK。咁嗱，因為你有40至50萬啦。我覺得如果穩陣啲咧，你可以儲多幾萬至10萬啦。咁有少少 buffer 咧會好少少咁就可以基本上兩者你可以選擇都冇問題嘅。咁睇翻你嗰個目標啦。好，今個星期嘅 Q&A 就嚟到呢度啦，我哋下星期再見，拜拜。